你咁後生都唔讓個位俾個老人家坐，我開車唔企得啊！我叫你讓個位俾我坐啊！所以你大晒？唔係大晒啊，我企唔穩啊！咁你講唔該啊嘛？我有啊，我唔該讓個位俾我坐啊！咁你係咁啊，樣用支拐杖整我嘅？我幾時有整咗兩個拐杖喺呢度？你頭先喺我前面喺度撞我隻腳啊！我冇整到你啊！我叫你讓俾我啊！你而家咁樣我係想點啊？我話你讓個位俾我坐啊！唔該你。你咁後生都唔讓個位俾個老人家坐，天理嚟㗎呢啲，咪係咯？我開車唔得，企唔到噶。有冇可以有啲禮貌啊？我問唔該佢咯。坐咗啦，唔使係咁捧人哋係咪啊？我幾時擁過佢啊？我啱啱望住我佢3次喎。我只有坐，我擁呢度坐咋。邊有用佢3次啦？望住你啦。擁佢3次。冇禮貌就冇禮貌啦。人哋啊，只有讓俾老人家坐嘅啫。唔讓咧，都冇老人家咪就可以冇禮貌咯。最叻係講呢句啦。老人家就要。